你知唔知昨晚咧又係嗰個老友路易斯銀行行長威廉斯啊出嚟講關於加息嘅嘢嗱。我記得以之前咧喺5月試過6月試過，就當我哋以為完全唔會有大嘅機會加息嘅時間咧，咁啊輪流嚟㗎啦。威廉斯通常就係第一個出嚟講，跟住就加埋啲費希爾啊，其他咁樣咧，就搞一嘢咧就係千幾兩千點嘅震盪嘅嚇。咁啊最重要嘅原因就因為升得多嘛，升得多咁佢先嚟搞嚟震一震，殺一殺倉都會有可能嘅。咁所以我就防緊佢依樣嘢，同埋睇啲美匯嘅走勢都似樣嘅，啲美金開始又想上翻啲啊，跟住啲 yen 咧又喺度升緊啦嚇。咁而家咧只美元對日元已經係100.5幾啊，一間翻嚟嗰個日股我估計咧跌幅會加大嘅。咁嗱呢啲咁嘅震盪會唔會震散香港咧？唔知啊，因為香港有獨特因素嘛。大家等緊深港通啊，係咪啊？等緊。係啊。